講頭髮喎，有少年白髮係咪？又有老年黑髮。原來少年白髮嚟講咧，就90%靠唔到老豆，或者老豆咧就好早過身嘅，或者係至少同老豆分開。咁而家個年代好啲喎，因為以前個年代嚟講係你唔會離開故鄉噶嘛。咁而家個年代你成日會離鄉別井去外地讀書噶嘛，所以而家少年白髮可以解救原來外地讀書都可以應咗呢一個同阿爸冇緣嘅。咁老來黑髮嚟講咧，係代表身體非常之好咁解。少年白髮，係啊。少年即係幾多歲之前？30歲以前就叫做少年啦，所以記住啦，30歲前係少年。咁老來黑髮係白咗變黑啊，定抑或係白咗變黑？白咗變黑，因為同就唔係一路去到老都係仲係黑。係啦，因為同牙一樣嘅。原來我哋以為生2次牙，我上次咪講過有人生第3次牙嘅，70幾、80幾歲再生牙。咁原來有啲人60歲之後，佢頭髮由白慢慢轉翻黑喎。原來亦都係有嘅。呢個代表佢自己體質好，亦都代表靠唔到仔女。咁呢個搽變髮水咪得咯？嗰個就冇咩用嘅。係咩？仲要啦，染咗髮都冇咩用，染咗髮啲頭髮通常旱少少嘅。我哋頭髮又唔得乾旱，要油滑先得噶嘛。染咗髮之後個頭髮又粗咗嘅喎。會唔會脾氣變差我就唔知啦，髮質會變差我就知。咁仲要啦，我哋頭髮嚟講咧，一定梳內好順嘅。咁我哋有句咧，何之粗魯勝暴，皆因鬚髮飛蓬。咁有啲人咧個鬚咪好似亂草咁樣啊，好似張飛啦係咪？好似張飛咁樣，嗰啲鬚咧全部生到亂實龍，擺把梳喺度咧，佢都唔會跌㗎啦，棘住把梳黐住喺度嘅。頭髮亦都係啦，咁呢啲就比較粗魯嘅人。咁但係又有人中意嘅喎，有人覺得佢 man 有男子氣概係咪？所以有啲人中意溫柔，有啲人中意粗魯，呢個就冇好冇唔好嘅，係性格比較大開大合咁解啫。如果啲人咧，佢特別多毛喺個身體，有冇啲咩特別意思咧？即係胸毛嗰啲啊嘛？呢個啊，我都唔識解喎。我淨係知道，如果特別鬍鬚邋遢嗰啲人咧，就好多人咧性格就反為陰柔嘅，好奇怪。你可以研究下我哋中國人多毛，性格係咪比較陰柔啊？師傅啊，有啲人咧洗極個頭咧都好笠㗎，咁係咪唔好㗎？呢個最重要嘅。原來婦人頭有穢氣者不旺夫。咩叫頭有穢氣咧？係洗極個頭，點樣洗都係臭嘅。嗱，我就有經驗啦，因為我做剪頭髮噶嘛。你點樣一洗幾乾淨幾乾淨，啱啱洗完出嚟，再同佢吹頭髮，成個臭氣出嚟嘅。男人頭有穢氣就係賤啦，係咪？賤嘅意思係咩啊？做嘅工作比較勞碌，唔係一個貴嘅工作，唔係一個清閒嘅工作。女人咧就代表靠唔到老公。我以前都有個朋友係咁，但係佢自殺死咗添。所以幾棘手嘅，因為佢唔係有一個貴格。咁仲要啦，順手提一提啦。咁我哋實講到頭髮，唔可以講甩，唔講甩頭髮係咪？有啲人咧頭髮咧一個圈咁樣，中國人叫鬼剃頭係咪？西醫叫金錢線喎。原來你逢係見人哋一個個圈甩頭髮咧，係佢一生人喺情緒最衰嘅時候。所以記住啦，逢係鬼剃頭係情緒最惡劣，一生遇到最情緒影響鬼剃頭定係鬼剃頭影響情緒？情緒影響鬼剃頭，因為我哋睇相嚟講咧，我哋唔會講你情緒噶嘛，我哋梗係取巧噶嘛。一見你有鬼剃頭就講啦，哇！你呢輪行得好衰運喎，衰得好緊要喎。咁你講係啊，師傅你咁叻嘅。其實我見到係鬼剃頭，我梗係知啦。咁仲要啦，甩頭髮係咪？有啲係鬼剃頭甩頭髮啦，有啲係前額甩上嚟喎。男人通常都係㗎。仲記唔記得係乜嘢啊？就開始發貴啦嘛，係啦，開始行運，啲人發貴啫。行運。咁頭頂甩啦。衰運係啦，所以記住啦，有人係提頭頂開始甩頭髮先嘅，咁就係行衰運；前額甩先嘅咧，就行好運嗱，所以記住啦。個頭嗰個轉有冇意思㗎？見有啲細路仔有2個轉嘅。上書就有記載嘅，佢話1個轉係正常，2個轉咧啲細路仔特別惡教嘅。不過你要統計下喎，因為我都有時發現1個轉啲人都惡教啦，唔使2個轉啦。師傅同埋唔同位置，譬如臂長就入貴格，就係講緊臂運嗰陣時貴格嘅嗬。唔係，我成日講啦，每一個部位都要講一生嘅。譬如你有一個部位特別好咧，佢都會對一生有幫助。只不過去到臂運嘅時候，佢去到高峰咁解啫。嗱，譬如我眼特別好，咁我冇可能淨係35至40好噶嘛，我都錫幾啦，咪一樣好緊。所以有一個部位特別好咧，原來已經夠噶啦，寧願10濁一清，都唔好10清一濁。師傅想問下咧，老師話前額甩或者後面甩咧就唔好運，好運同唔好運啦。咁甩咗之後佢生翻出嚟咁點啊？嗰啲唔算㗎啦，講甩嘅時候啊嘛。譬如我哋講崩牙都係㗎，佢哋撞崩咗左邊門牙，就嗰3年內阿爸身體差啦嘛。你撞崩咗右邊門牙就3年內阿媽身體差啦嘛。佢唔係講永遠㗎嘛，講甩嗰陣時，好似我甩定咗啦，唔通永遠都好運咩？我都想永遠好運啦。